咁咧就首先咧就係一份遺囑係咩嚟嘅咧？咩文件嚟嘅咧？咁咧我哋就會討論下呢樣嘢啦。咁咧一份遺囑咧，其實咧就係一份文件咧，就係寫出你自己嘅意願啦，誒同埋咧係點樣安排去分配你嗰份遺產嘅，同埋係會定一個執行人俾你幫你做呢件事嘅。你過咗身之後。咁咧就一份遺囑咧就需要你簽名啦，亦都要需要兩個見證人嘅。咁每一個見證人都要係唔係一個嗰啲 beneficiary 啦。咁 beneficiary 就係你 pass on 你嗰啲遺產俾嗰個人啦。咁就佢哋就唔可以做嗰個見證人嘅。另外一個方法做一份遺囑咧，就係手寫一份遺囑啦。咁我就唔建議你咁做啦，因為咧就手寫嗰度可能會有啲爭議嘅。咁咧就最好就會有一份文件啦，就係兩個見證人咧係同你見證嘅。咁咧就做一份遺囑嗰時咧有幾樣嘢咧係要注意嘅。咁咧第一就係嗰個幫你執行嗰個人啦，咁嗰個人叫 estate trustee。咁咧嗰個執行人咧最好就係一個係加拿大嘅 resident 啦，因為如果唔係加拿大嘅 resident 咧，你揀翻一個加拿大喺香港或者係第二度地方住嘅人咧，咁個 court 咧就會可能會require 嗰啲特別嘅bond 或者係特別嘅requirement 先至俾嗰個人做執行人嘅。第二個樣嘢咧就係、如果係需要一個執行人嘅話咧，就佢個執行人咧係有個權利咧係棄權嗰個嗰個 position 㗎啦。咁樣咧就最好咧就揀執行人嗰時咧，就第一就話俾嗰個人聽啦，就 make sure 佢哋就願意做嗰個執行人啦。亦都係揀多一個執行人係做一個後備嘅。咁咧嗰個後備咧，如果有一個情況下咧，就係個第一個 choice 就唔肯做或者係做唔到，咁咧就最好就有翻個後備執行人擺落嗰個遺囑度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就要諗下你想點樣分配你嗰份遺產同埋係會俾邊個啦。咁咧就呢樣嘢亦都係整遺囑最緊要嘅嘢嚟嘅。咁樣咧就因為如果你冇遺囑嘅話咧，就係要跟政府嗰個嗰個分配嗰個formula 嘅。咁咧就你執行人嗰個 responsibility 咧，咁咧就係咁就係 arrange 你嗰個喪禮啦，亦都係執行你嗰個遺產嘅。咁咧就佢哋執行嗰時咧，就係要話俾話俾嗰啲受益人聽啦，就係點樣分配啦，亦都係話俾佢哋聽嗰個遺產有啲咩喺裏邊嘅。咁咧就而家知道一份平安紙係咩啦，咁啊點解需要一份平安紙咧？咁咧就遺囑呢樣嘢咧就好緊要嘅，因為咧如果冇嗰份遺囑咧，咁你個意願咧就如果你個意願係同政府嗰個分配係唔同嘅咧，咁就做唔到你個意願啦。咁咧就亦都係揾嗰個執行人嗰陣時咧，就亦都會有好多麻煩嘅。咁咧就亦都係會幫你嗰個遺產咧慳翻啲錢啦。因為如果你係冇嗰個遺囑嚟做嗰個 probate 嗰個 process 嘅咧，就嗰個律師費亦都係政府費用都會多啲嘅，同埋咧就係亦都會比較麻煩啲嘅。咁咧就最好就係做翻個遺囑啦。咁咧就亦都係會避免咗嗰啲仔女嘅爭拗啦。因為如果你寫到明你個意願咧，咁咪爭拗嘅機會就會係細啲嘅。咁咧，如果你係冇一份遺囑嘅咧，咁咧就政府有一個叫做Succession Law Reform Act 啦。咁咧就如果你冇遺囑，就係會跟依一個法例嚟分配你嗰份遺產嘅。咁咧就呢個Succession Law Reform Act 咧就係定咧就係如果你係你過咗身嘅話咧，咁咧如果你冇仔女嘅話咧，咁全份遺產都係會去你嗰個spouse 嘅，即係你太太或者係你嗰個先生嘅。
咁咧，如果係有仔女嘅話咧，咁咧就係你個遺產頭嗰35萬咧，就係會俾你嗰個另外一半啦。咁35萬之後嘅咧，就會係同啲仔女平均分嘅。咁咧就係做一個比例俾你哋啦。咁咧，如果你個遺產係100萬嘅話咧，頭嗰35萬咧就係會去你嗰個spouse 啦。咁咧就之後嗰65萬咧就係會同你嗰個spouse 同埋你嗰啲仔女嚟平均分嘅，係啦。咁咧就如果你有一個仔女嘅話咧，咁嗰65萬就會有兩份分啦。咁一份就係一半就會去咗仔女嗰度，一半咧就會係去咗另外嗰個你另外一半嗰度噶啦。咁如果有多啲仔女咁咧，其實一樣又係話除翻三除翻四咁樣嘅。咁咧，如果你係咁呢一個咧就係除翻三嗰個例子啦，咁咧就係又係當100萬咁樣計啦。咁頭嗰35萬就係去你另外一半啦。咁如果有兩個仔女嘅話咧，咁咧就係65萬除三，咁咧就65萬除三咧就變咗係每人都係21,666蚊嘅。咁樣咧就係即係變咗你另外一半就係淨係攞翻嗰35萬加埋嗰21,600嘅。咁呢個就係政府個定例啦。咁咧，如果你係老婆已經過咗身啊，或者老公已經過咗身啊，同埋係冇仔女嘅話咧，咁咧就最 next 嗰個 step 咧就係去爸爸媽媽啦。咁如果爸爸媽媽都係過咗身嘅話咧，就係會去去翻你哋嘅兄弟姊妹啦。如果兄弟姊妹都過咗身嘅話咧，就會去你啲侄仔侄女嗰度嘅。如果侄仔侄女都冇嘅話咧，就會再pass 去啲再distant 啲嘅親人啦。咁咧，如果真係完全冇晒親人嘅話咧，先至會去翻咁就會去翻政府嗰度噶啦。咁咧就好明顯咧，就係個個人都唔可能呢個方案咧，就係唔會係佢哋嘅意願啦。咁咧就係因為咁咧，就整份遺囑係好重要嘅。係啦。嗯，咁咧就如果咧係即係決定唔到點樣分你份遺產嘅咧，咁咧就嗰個 court 咧就嗰個法官咧就會 appoint 一個執行人嘅。咁如果係冇一份遺囑嘅話咧，呢一個court 嗰個procedure 咧就會好昂貴啦，因為咧要揾律師幫你哋搞啦，同埋咧係好多會嘥好多時間嘅。咁你嗰啲資產啊會凍結咗啦，until 佢哋揾到一個執行人嘅，咁咧就你哋嗰個嗰啲 beneficiary 啦，咁嗰啲受益人咧就會好長時間先至可以得到嗰份遺產嘅。咁就最好咧就係寫份遺囑啦，就可以避免咗呢樣嘢啦。咁咧就遺囑之外咧，亦都係有一樣嘢就係叫授權書。咁授權書咧亦係咁遺囑咧就係你過咗身之後先至用啦。咁授權書咧就係你在生嗰時用嘅。咁咧就即係有啲情況咧，你哋在生嗰時咧，你冇咗嗰個叫做 mental 嘅 capacity 啦，咁咧就通常呢啲醫生就會話你可能有啲老人嗰啲纖維症啊，或者係係有一個coma 嗰啲incident 啦，咁咧就你嗰個授權書咧就會係appoint 咗一個人咧係幫你做嗰啲決定嘅on your behalf 嘅。咁樣咧就係有兩種授權書啦。咁樣第一種咧就係授權咧就係 handle 你嗰啲財政啊，同埋你嗰啲 property 嗰啲matter 啦。咁咧就可以幫你交嗰啲費用啊，可以幫你繼續租間樓出去啊，幫你買賣樓幫你做啲樓宇買賣啊，幫你 renew 你個 mortgage 啊，亦都可以access 到你嗰啲銀行嘅戶口嘅，咁可以幫你用啲錢嚟交嗰啲費用啊，需要嗰啲費用嘅。
咁咧呢一份咧就授權書咧就比較係 powerful 啲啦。咁咧就你appoint 一個人嗰時咧就最好咧就係揾一個好你信得過嘅人啦。另外一份授權書就係授權嘅 medical decision 啦，咁醫療嘅決定啦。咁咧就係到時即係一個情況啦，你係做唔到自己嘅 decision 啦、決定啦，咁咧就嗰個人就幫你做嗰啲醫療決定嘅。呢份文件亦都可以寫你嘅意願啦。咁咧就如果有啲意願係就係我唔想要個 resuscitation 嘅，即係有個 do not resuscitate 嘅 order 嘅話咧，咁咧就你亦都可以寫落去嗰個授權書嗰度咧，就係話俾你授權嗰個人知咧，就你想點樣make 嗰個 decision。咁咧就呢兩個 document 就比較 important 啦，因為咧就如果冇呢兩個 document 嘅話咧，就就變咗咧就好難揾到個人做嗰個decision maker 啦。咁咧就要去嗰個 court 嗰度咧就係要designate 一個叫 guardian 嘅人咧under 嗰個 Ontario 嘅 Healthcare Consent Act 啦。咁咧就亦都嗰個人要 explain to 嗰個 court 聽咧就點解佢哋係最好嘅人選嚟幫你做決定嘅，同埋去幫你做嗰啲醫療同埋 property 嘅決定嘅。咁咧就嗰個 process 亦都係好長啦，又要做嗰啲 property management plan 啊、medical plan 嗰啲嘢嘅。咁咧就要亦都要係 court approve 嗰樣嘢先至做得到啦。咁最好咧就係做翻個授權書嚟保障你哋想要邊個幫你 make decision 嘅。誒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個 guardianship 嗰個 application 咧，亦都係好長時間啊，同埋亦都係好昂貴嘅。咁咧就亦都可能會有啲爭拗啦，就可能有啲仔女話我係比較適合多啲幫爸爸媽媽嚟做呢個決定嘅。咁另外一個細路又亦都會可能係咁樣，咁咧就如果有個 opposition 啊，或者係有個爭拗喺度嘅咧，咁嗰個process 亦都會再複雜啲嘅，係啦。咁最好咧就係做翻個嗰啲授權書啦，咁就可以避免咗呢個問題。OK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講座啦。